咁今次咧，我哋嚟介紹一個你哋未見過嘅產品啦。咁就係呢一架米奇老鼠嘅火車啦，蒸汽火車。咁呢個咧其實咧係由新興玩具去推出啦。咁就呢個係比較近期啲嘅產品。咁我就喺生活色彩買啦。咁就79蚊啦。咁你哋可以去其他鋪頭度揾下嘅，可能其他鋪頭就比較平啲啦。咁我就係啦，我喺旺角嗰間生活色彩度買嘅，係啦。我咧就係啦，天水圍嗰度住嘅，係啦。咁係啦，比較上都係由遠處嗰度買翻嚟嘅產品啦。係啦，個盒變相咧，個盒都幾大下嘅。咁我哋而家開嚟睇下啦。咁就開咗噶啦，係啦。我開之前係啦，都要咁樣開住個膠袋啦，係啦，比較好啲。係啦，我咧頭先開嗰陣咧，見到架車咧係調轉咗擺，所以而家擺翻正啦。咁就係一架比較舊啲嘅蒸汽火車，包裝就喺呢度，咁啊擺喺度啦。咁就而家拆開嚟睇下啦。咁就呢個回力車嚟嘅，咁我擺喺呢度，擺附近得嘅啫。係啦，咁就睇架車啦。好啦，打個鏡頭，咁就睇架車先啦。咁就冇任何路線嘅，係啦。個標籤係米奇老鼠啦，特別之處就係睇下佢呢個先。係啦，佢呢度寫住咩合金回力呢度，係啦。咁就睇架車先啦，唔理。擺遠咗添，咁就係咁樣啦架車。咁開閃光燈先，咁就睇下左邊車身先，咁就有呢啲欄杆啦，唔知咩嚟嘅。咁就圓圈就有個星星啦，米奇老鼠標籤，有個火車柄銀色嘅，唔知係灰色定銀色。咁就呢個就琪琪或者唔知邊個啦，係啦，因為呢隻嘢咧係有兩個嘅，一個好似係黑色鼻啦，另一個紅色鼻，係啦。咁就下面就 Mickey 啦，米奇啦，係啦。咁就車尾就咁樣啦，駕駛室。佢呢度有米妮啊、唐老鴨啊、米奇啊嗰啲。咁啊呢邊就有米妮啦，同埋另外一隻啦，唔知邊個啦，琪琪啊定唔知邊個。咁就有星星同埋米奇老鼠嘅標籤啦。咁就呢度中間咧都幾搞笑，藍色嘅喺呢度。咁我哋睇下車頂咧。咁啊車頂就係咁樣啦，有個 Mickey Mouse 嘅嘢，即係米奇老鼠咁解。咁就呢個係嗰個 whistle 啦，係啦。whistle 嗰個裝置，咁啊呢度唔知係咩嚟啊，煙通喺呢度噴蒸汽㗎啦，黑色嗰個凸咗出嚟嘅嗰個，係啦。咁就大致上架車都幾靚啊，做得都幾好，係啦。不過佢嘅貨量都實在太少啦，希望佢可以入多啲貨啦，係啦。新興玩具嗰方面係啦，太少人哋都買唔到。係啦，我見到我嗰陣時咧就見到有兩格嘅，咁我就拎咗其中一格啦。係啦，咁就藍色啦呢度。咁啊車底啊黑色啦，係啦。咁就係啦，啲轆個底啊黑色喎。咁呢個回力車嚟嘅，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就變相你呢度推就推唔到噶啦，係啦。咁樣推
都推唔到，係啦，要變相要咁樣推先可以，係啦，咁所以就係咁樣咯。咁好啦，咁今次呢架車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咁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